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嚟到珠海唐家高新區嘅正方深月灣嚟拜訪我哋嘅老客戶朋友阿霍總。係，你好。Hello， 咁霍總呢係7月份過嚟收樓嘅，間屋呢仲喺度佈置緊。咁我哋嚟睇睇霍總呢個單位啦。而家我哋位於中層單位10幾樓啦。咁呢邊係南向嘅陽台。景觀呢係睇住間小學嘅，咁呢正方嘅園林佈置綠化全部都做得好靚噶。嗱，大家睇睇，哇！呢個時候好開陽啊，啲太陽呢成個陽台都曬到，曬埋入屋，好舒服。咁呢發展商嘅交流標準個廚房呢係咁樣嘅喎，做咗開放式，但係隨時可以將佢全封閉嘅。睇到嗎？咁廚房冰箱嘅位置呢，係預留咗一個好闊嘅位置，可以放到咁大台雪櫃㗎。再睇睇另一邊嘅陽台景觀啦，遠處嘅海景啊，小區嘅園林綠化，前面嘅香山中學，放大嚟睇睇，仲有公園。園林嘅泳池做得幾靚，咁呢個戶型呢係98平方，南北對流雙陽台嘅4房。睇睇主人房，咁業主呢係7月份收樓嘅，而家仲喺度佈置緊，飄窗望出去好舒服喎，泳池。正方呢個園林綠化建設得係規劃得好靚嘅，好安靜。今日住得舒唔舒服咧？小景舒服，呢度啲景觀又靚嚇，環境又好係嘛？係嘛？真係唔錯，陽光都幾猛喎。哇！2個陽台開咗，南北對流好涼爽喎。唔該晒你兩個啦嚇，有咩買樓揾你哋啦嚇。多謝支持啊！多謝唔錯啊！多謝支持。多謝霍總支持。霍總呢邊住得舒唔舒服啊？係啦，呢個小機子咯。OK 啊，環境唔錯，又可以望到海，啲花園又好啊。哇！呢個景觀真係好靚啊！啲管理唔錯，正方。海景咯，哇！吹啲海風過嚟幾舒服。好舒服呢個景。喺前面而家整緊公園喎。係啊，呢個公園路，呢個係旁邊係啦，呢度啲公園嚟㗎嘛。呢個係一個香山。呢度近海邊，又可以10分鐘到行到過去啦。哇！遲啲深珠通道整埋，咪仲方便。方便啦，係啊。哇！呢個景真係。呢度去市區十零分鐘就到啦，即係交通方便啦。行嗰條金群快線。OK。帶大家睇睇深月灣嘅車庫出入口幾靚。而家呢，同業主過嚟小區樓下隔離嘅公園行一行，環境幾舒服。呢邊呢，仲有華潤銀行。深月灣隔離呢，都有一個樓盤係華潤嘅，咁華潤呢會打造一條精品商業街。呢邊係佢嘅華潤銀行大廈。華潤廣場嗰條街啦，嗱呢度精品商業街。動車都有啦。哇！正咁動車。喂，第時中山嗰度就係呢度啦，中山啊，廣州啊，你去到嗰度影啊唔得，嗱呢度就拍住啫，平衡啊，佢話平。哇！呢個公園好大。嗰個站啊。係啊，呢個公園幾舒服，市區行落嚟就係。靠翻左，跟住靠翻右得噶啦。咁你去到嗰個深珠通道啊。我哋之前睇樓嗰陣時，呢個公園我哋都嚟行過啦。都係直行。直下。嗱，我哋啱啱咧喺
福總屋企嘅陽台影過嚟睇到個海景。而家我哋行過嚟咧，大概就10零分鐘。唐家灣打造嘅情侶路啊，都有好多人喺度玩喎。釣魚？正釣咪拉嗰啲魚啊，放呢個網去拉魚嘅，即係拉魚。幾舒服？咦？嗰兩棟咪係南朗錦繡去灣城海邊嗰個溫泉酒店？哇，咁都好近啫喎！喂，喂，好走啦喂，仲去睇？珠海香山中學。哇！真係仲有好多地都未屈翻。呢條金琴快線，而家我哋嚟試下行啊！未通啊！嗱，前面已經前面封緊。封咗。點解未通？唔係，佢前面嗰度係落隧道嘅。係隧道。嗱，金琴快線就係呢條，就係打橫嗰條。打橫嘅金琴快線。係啦。係睇住啊！睇住啊！係得 OK， 得你睇轉嘴啊！你睇轉嘴行啦。嗰隻掉頭咁掉頭啦，咪掉頭啦！你睇轉嘴就話嗱，而家咁樣啦，O 唔 OK？ 好 OK？OK？ 嗱，就呢條金銀快線啦。你睇掉頭，你睇掉頭啊，因為你對面架車啊，我驚你明唔明啊？我叫你行。